OK， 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我用 Insta360X5嚟拍 Vlog 嘅一啲 bug。咁首先我分享一下點解我買白色先啦，因為我睇上網評測，有人評測過係黑色機同白色機嘅話，白色機嘅散熱會更加好啲嘅，即係佢嘅使用時間可能再多幾分鐘啦，唔會多好多嘅。咁如果喺啲比較苛刻嘅環境拍攝情況下呢，就保障大少少。咁其實 Insta360佢出嘅全景相機已經係我覺得係好完善㗎，無論邊一方面。咁但係佢都係有一啲我用得唔順手嘅地方嘅，特別喺拍 Vlog 嘅時候。你話你要拍一啲效果啊，佢係 OK 嘅。雖然我用360拍 Vlog，我前期嘅時候係好舒服㗎，即係360度影晒，咩都影晒咁樣。咁但係我翻到去執嘅時候呢，咁就大鑊啦。咁首先360嘅影片要喺佢嘅軟件嗰度嚟構一次圖先，你構完圖之後再輸出成 MP4，再喺翻你嘅剪接軟件嗰度用。咁呢下呢係麻煩好多嘅。即係有冇啲同其他軟件可以做一啲匹配啊咁樣樣？如果冇嘅話，我覺得可以嘗試下呢，就係繼續開發自己嗰個軟件，因為嗰個軟件其實主要就係攞嚟剪360。因為我有諗過攞佢嘅軟件攞嚟剪接啊，拍啲 Vlog 嗰啲視頻。因為拍 Vlog 嘅話其實好簡單嘅，就係一個 A-roll 嘅素材，然後再揼啲 B-roll 嘅素材咁樣。咁但係我剪落嚟嘅時候呢，佢嘅軟件係好麻煩嘅，即係佢冇剪影啊同埋必剪啊嗰啲咁樣，可以令你好簡單咁樣剪一啲快速嘅片。咁變咗我攞佢嚟拍嘅時候，我拍嘅時候係方便啦，咁但係我剪嘅時候就變咗好麻煩。即係如果我淨係用單鏡頭拍咁都還好嘅，咁我都係調翻我平時用嘅 Final Cut 咁剪啫嘛。咁但係我攞360相機拍 Vlog， 但係我又唔用佢個360嗰個優勢，咁我做咩攞呢台呢？我攞手機得啦，或者攞啲 Action 運動相機得啦。所以我覺得佢嘅剪接軟件去升級下，攞嚟俾人簡單方便咁剪接下。再加啲轉場啊咁樣，我覺得係好正嘅。咁我用落嚟仲有一個問題呢，就係因為我用 DJI 咪嘅，咁佢係可以唔使用接收器，然後直接呢個咪可以藍牙連接佢嘅。咁但係有一個問題呢，我試過有幾次呢，佢就係有1秒半秒，佢係突然之間個素材係斷咗嘅，唔知點解啊。咁所以呢個係好罩忌嘅，因為有時候你講緊重要嘅嘢嘅時候，佢突然之間自己斷咗呢，嗰下就好麻煩啦。咁呢個係冇得抽正佢嘅，畢竟兩個唔同牌子啊嘛。咁大家依家又打得咁犀利，咁我日常如果攞佢嚟拍 Vlog 呢，咁我基本上都係加個接收器嘅，咁佢嘅傳輸就會穩定啲。咁但係我如果加咗個接收器呢，咁我拍全景嘅時候呢，會帶到少少個接收器嘅。咁呢一個唔可以話佢嘅問題嚟嘅，只不過係我用起上嚟嘅一啲我覺得唔好嘅現象。同埋咁樣用嘅時候呢，佢有一個好吊詭嘅，佢嗰個唔知係咪識別嘅時候會有時候會出錯啊。呢個先係360出嚟之後，佢唯一就係冇 ID。咁我自己覺得呢，依家呢個時候應該多少少精力喺自己嗰個剪接軟件嗰度花多少少力，因為你依家雖然有比較完整嘅數碼配件生態系統，但係喺軟件編輯方面呢係差啲嘅。同埋因為最主要而家剪影收費啊。咁雖然佢有好多智能嘅功能，咁好似以前一啲我淨係想用下佢嘅識別字幕啊咁樣，咁依家都要收費，所以我依家會咁懶咁唔上字幕就係咁點解啦？一嚟我上字幕要花好大嘅時間，咁二嚟我如果我用剪影嘅話呢，我又要俾錢。咁如果360嗰個軟件可以更新翻一啲基礎嘅功能嘅話呢，佢嘅使用率係大好多，即係最起碼可以俾一啲最基本最入門嘅人可以免費咁用。同時又同自己嘅品牌相機去做更好嘅適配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到呢度，得閒吹水 ，peace。